有一個吐司咧，佢係好得意嘅蛋糕同埋麵包嘅結合體，就係黑鑽吐司啦。呢一個吐司咧，無論係蛋糕部分定係麵團部分，你分開嚟整咧，其實都係冇難度嘅。但係你要整出呢個黑鑽吐司咧，難係難在時間上面嘅協調。無論係麵團定係蛋糕糊嘅部分，我哋嘅時間一定要控制得好好。所以咧，全部材料我哋都要事先稱好。咁而家咧就先嚟整麵團嘅部分。好多朋友仔屋企係冇廚師機嘅，咁今日呢個麵團比較簡單，所以我咧就用手去揉啦。酵母同埋黃油咧，我哋就陣間再擺。啱開始材料個混合咧，唔好落手住，如果唔係嘅話，黐到阿媽都唔認得㗎。用個工具攪拌到睇唔到乾粉先，攪拌到睇唔到乾粉咧，我哋就可以落手啦，將佢搓成一個團。呢個盤壁嗰啲咧，都記得刮翻乾淨佢。刮乾淨個盤之後咧，就可以轉移到台面嗰度開始搓麵啦。我哋整呢個麵團咧，唔需要追求手套膜嘅，只要將佢油光滑咧，大致就 OK 噶啦。手法咧就同洗衫一樣嘅，你點樣洗衫就點樣去搓佢。其實就係大概搓咗2-3分鐘。搓到佢一啲都唔黐手咧，就可以加入黃油啦。黃油係事先軟化咗嘅嚇，將佢包住佢，冇乜技巧嘅啫，就好似啱啱洗衫咁樣，將啲黃油全部搓入個麵團度咧就 OK 噶啦。加入黃油嘅麵團咧，越嚟越爛嘅喎，好似一塊爛布咁，唔緊要嘅，繼續去搓佢，到黃油全部食晒去麵團度咧，麵團就會變得好光滑噶啦。而家搓到啲黃油已經食晒入麵團度咧，你就可以開始揼佢啦。你唔開心嗰陣咧，你就整呢個麵團，好解壓嘅，就咁樣揼落去，再折翻嚟，一直揼佢10零20下咧，佢就會光滑好多噶啦。呢個麵團真係現打嘅，越打越光滑，越打越聽話。一共係揼咗佢5-6分鐘，揼到咩程度呢？嗱，你收一收佢，收得到呢度又相對光滑咧，就 OK 噶啦。搓好個麵團咧，就最後可以擺入酵母啦。酵母咧，我哋要用啲牛奶或者水將佢溶咗佢，將啲酵母溶到咁嘅膏狀咧，就 OK 啦。咁遲先擺入酵母咧，係因為驚大家手玩個麵團玩太耐，個麵團提前發酵咧，咁我哋就趕唔上佢個速度啦。酵母液搽翻落麵團之後，我哋搓翻勻佢咧就得噶啦，唔需要搓咁耐嘅，就咁樣咧就 OK 噶啦。我今日呢個量咧係2條吐司嘅量嚟嘅，所以咧我就將佢分成2半，每一份大概係200克。分好嘅麵團咧就將佢收翻完，再擺埋一邊鬆弛5分鐘。鬆弛好咧，佢就會聽話好多噶啦。而家就嚟壓製，壓製麵團個闊度咧唔可以長過呢個吐司盒，要起碼比佢短1/3左右。咁呢度都冇乜技巧嘅，將佢壓成一個長方形。嗱，呢啲大氣泡記得拍走佢啊！佢係一個牛舌狀嘅，我哋就整理一下，將佢扯成一個長方形。嗱，個闊度唔好超過呢度啊，跟住我哋再翻個面，光滑嗰個面向下。如果你真係壓闊咗點算呢？咁你咪扯一扯佢咯，扯一扯佢就會變瘦噶啦。個底呢度壓薄啲吓，壓薄啲陣間咧就比較好黐實佢。跟住由上面捲翻落嚟，捲嗰陣咧都有講究嘅，捲一捲再向前面壓一壓，壓實佢，咁樣佢發酵咧就冇咁快啦。我哋一路捲咧，一路去整理一下個形狀，咁樣就會比較四方四正啲。捲好咧就可以擺入吐司盒度，吐司盒係提前墊好油紙或者油布噶吓，呢個收口向下。我哋咧就擺喺吐司盒嘅正中間，一定唔可以擺歪，要擺正中間，佢陣間會發大噶嘛。如果你擺歪咗咧，嗰個麵團咧就會露出嚟噶啦。呢個麵團嘅發酵咧，大概係30到40分鐘咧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唔好擺喺溫度太高嘅地方度發酵。如果佢發得太過嘅話，陣間你麵糊倒落去咧，個麵團就會浮起身噶啦。咁我呢度嘅室溫大概就係25度幾。吐司擺埋一邊發酵咧，我哋就可以嚟準備蛋糕糊嘅部分啦。雞蛋咧，我哋就用到5個，咁連殼稱咧大概係280克左右咧就 OK 噶啦。分離蛋白同埋蛋黃咧，我覺得用手係最好嘅。蛋清擺埋一邊，先嚟整蛋黃糊。蛋黃糊部分就好簡單嘅，將皮膜上呢啲材料全部擺埋一齊撈勻咧就 OK 噶啦。我覺得可可粉呢樣嘢咧係比較吸水嘅，所以我呢個配方嘅牛奶咧只係一個參考。最後咧我哋要睇翻蛋黃糊嘅狀態。如果你覺得佢乾咗咧，就繼續再擺牛奶5克5克咁擺，唔好一次過擺太多。蛋黃糊喺呢一個狀態咧就啱噶啦，好似啲朱古力醬咁。個麵團咧爭10分鐘就差唔多噶啦。我哋咧就要留翻10分鐘左右打蛋白。咁打蛋白之前咧，一定要先將個烤箱預熱好，因為陣間一打好就要即刻送入去，呢個係唔可以有時間差嘅。蛋白入面咧擺入檸檬汁同埋白糖。蛋白咧我哋係要濕性發泡，大概係打到7-8成咧就差唔多啦。呢個時候咧又有人問噶啦，咩叫做濕性發泡啊？
嗱，我哋打到佢呢度開始出現紋路咧，你就要轉翻低檔慢慢去打啦。嚟睇一睇，要轉一轉佢先啊！嗱，你攞起身，佢係直嘅，好軟嘅，證明係未得，要繼續打。嗱，就咁打到下面呢度攞起身咧，係有個大彎勾嘅，跟住打蛋頭呢度咧都有個彎勾，佢係有彈性嘅，唔會太硬身咧就 OK 啦。混合蛋黃糊同蛋白之前咧，蛋黃糊要攪攪佢先啊，因為擺咗一陣咧佢可能會沉底噶啦。呢個蛋黃糊比較結啊，所以我哋先攞部分嘅蛋白攪均勻先，就咁樣去翻拌佢，搞到佢哋兩個顏色都溝均勻咧，就可以將剩低嗰啲蛋白都撈埋一齊啦。呢個吐司整成功咧，你一定係時間管理大師。我哋將佢撈均勻咧就得噶啦，唔好過度翻拌啊，過度攪拌嘅話咧會驚佢燒泡啊。麵團就係發酵到呢個程度，你睇下佢四邊都有位嘅。麵糊倒落去咧，盡量拉高啲，咁樣咧就可以排走多啲大氣泡，將麵糊平均分成兩份。麵糊咧一定要完全冚過個麵團，分好之後再即刻擺入去烤箱嗰度烤，烤到第15分鐘左右，我哋再攞出嚟喺中間嗰度割一刀，咁樣佢爆開個紋路咧就好睇啲。跟住再擺翻去繼續烤。出爐之後咧震一震，將啲熱氣震出嚟，跟住再即刻將個吐司攞出嚟。呢層紙唔好咁快搣啊，因為要俾佢一個支撐性。如果唔係個蛋糕咧，就好容易黏落去噶啦。攤到佢唔辣手咧，就可以將個油紙撕開佢啦。睇下兩條黑鑽吐司嗱，板板正正，冇塌腰，冇回縮。一般形容食物好食咧，都係外脆內軟嘅。但呢個黑鑽吐司咧真係好得意嘅喎，佢係側面好軟喎，下面咧又好有嚼口喎，呢個口感真係好神奇嘅。個關住啦。